走過太多戰役，野超正昂在叫晚風轉色。王者的戰績，稱霸只差單隻，任性地全部豁出變無敵。還像顏色，這世界是我天生擁有的。猛風笑冷戰更冷，我在和你再處心再角力。成敗也相差一線，淚念又再閃三箭，從未見執起弓箭，還在笑才發現驚天的變遷。豫親王，你生性桀驁不羈，殺戮太深啦！本宮對你多年嘅監控，就係要你好好咁反省一下。呢位兄弟果然豪氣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咁我就同你交個朋友啦嚇。飲杯，飲杯。得閒記得再嚟啊！再見。再見。邊個啊？放啊！抵佢死啊！未查清楚我哋嘅底細，就翻嚟報仇。今次可以講話雙倍奉還啦嚇！多寶哥，你出手好似狠咗啲喎。不過我哋中意。我哋尋日淨係打佢一身啫嘛，都冇吊起佢，更加冇掛個牌喺佢身上面啊！我都覺得奇怪。不過呢個滿人咧囂張跋扈，我諗佢平日都得罪唔少人。又或者我哋打完佢之後，咁啱有其他仇人經過，咪吊咗佢上去咯。呢啲叫做咩啊？活該！走啊！行啊！哇！幾長嘅喎，斷啦！跌落嚟啊！接貓啊！小心啲啊！接住啊！接住啊！快啲啊！係啊！睇住睇住。多寶哥，今次你咁樣幫我哋，真係好快啊！咁只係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啫，係咪啊？常山趙子龍4個字講晒，咎由自取。打更蟲？喂，冇事啊嘛？你咳成咁嘅？冇事，多寶少爺。係喎，點解你咁早喺度嘅？我娘姐咧就嚟 show 啦，啲開支會大咗。咁我見街尾嗰綢緞莊，因為請人搬貨啊嘛，咁咪工資唔錯，我咪日頭做多份咯。打更蟲，你日頭又幫人搬貨，夜晚又要打更，你身子頂唔頂得順㗎？唉，不如咁樣啦，你夜晚打更嗰份工，你揾人替咗佢啦。得，最多工錢我幫你俾啦。係啊，唔得，多寶少爺，你成日都咁幫我，今次真係唔可以。只要話揾人替更，揾到唔熟手嘅，打錯更，搞親啲街坊就唔好啦。咁又係喎，表哥打錯更會起錯身㗎，好似佢咁。你成日都起錯身嘅啦，有冇咁難啊？嗱，出時就1更，害時就2更，打俾你睇，識唔識打㗎？嘈喧巴閉，嚇咗我來往啦！住佢啦！住佢啊！你行晒嗰啲嘢，整做嘢啊！哇！你嗰隻咩狗嚟㗎？搞到人哋店鋪亂晒龍，你叫人哋點做生意先得㗎？你仲好講，唔係你亂咁打交嚇親我隻狗，佢會周圍走？可以，小姐，會黨幫我賠翻3兩，最緊要就係捉翻來喎。哦，你哋邊個幫我捉翻隻狗？重新10兩銀。
10兩諗得過喎。你啲傷好翻嚟咩？嚇？ 10兩，我去啊！打更蟲啊！你而家扯緊蝦，你唔好去啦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打緊蟲，打緊蟲。睇下你跑得去邊啊！哎，你舐我做咩先得㗎？要舐咪舐你個主人啦！來旺，你冇事啊嘛？乖，嚇親啦，都唔知啲人咩來路㗎。喂，婆娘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啊，好煩啊！俾銀兩人啦。我家小姐打賞俾你嘅。你估真係有錢大晒，有錢可以使死人咩？為咗隻狗搞到亂七八糟，你哋啲咁嘅揦渣錢自己攞翻去。我啲錢揦渣，都冇你把口咁揦渣。有幾揦渣？呢10兩我㗎。喂，小心冇話俾你喎。頭先隻狗係我捉到㗎。俾人咯。秋婆娘，回翻上門樓先啊！嗰個婆娘到底係咩人嚟嘅啫？好似啱啱搬過嚟個百喜堂太子女啊！唔怪之啊，佢除咗滿身銅臭之外咧，仲有陣藥材味㗎。不過聽聞咧，佢哋百喜堂好巴閉㗎，個老闆仲係雌性奇人添，同啲達官貴人好有淵源咁話喎。咁咪即係漢人扮奇人，咁樣好唔要面咋？我聽講話佢哋百喜堂啲藥材係上等貨色，嗱我哋咁多藥膳菜式啦，我仲想同佢哋入翻啲貨添，咁話晒一場街坊應該有啲折頭啊啩。你都唔使諗啊，佢間百喜堂啲藥材好貴㗎。唉，幫襯佢呢啲都係非富則貴，我哋做埋啊都唔夠買佢啲藥材。話係，阿爹唔好幫襯佢啊！我最憎呢種人㗎啦，喺度靠啲滿人，仗勢欺人。個女係咁，個爹都係咁。不過啲滿人都有報應啦。之前喺度生事嗰個奇人，今朝早俾人發現掉咗喺牌坊啊，上身冇着衫添啊！哎呀！好似仲掛住個牌寫住滿人狗啊！係咪喂，古古惑惑喺度笑，係咪你哋捉㗎？冇，我哋點會做呢啲？不過估唔到佢哋殺到過嚟。佢哋幾個就係幫兇啊！你哋幾個係嘛？咁多位大爺，上邊有廂房。收聲！呢度輪到你講笑話。一等侍衛？哼！我表哥賴御前一等侍衛，官居3品。官爺，定啲嚟啊！呢位官爺，唔知有咩指教咧？冇。幾日前我呢位表弟俾人當眾掌摑，仲出言不遜，侮辱我哋八旗子弟。本官想揾出呢個膽大妄為之徒出嚟啫。哦，呢位大人，我哋上門樓咧就每日都客似雲來，你話啲客人何去何從，我哋真係不得而知嘅。你話當日邊個打邊個，我哋又點會記得咧？係嘛？你一定知㗎，有人見到你哋喺小酒館度一齊飲酒啊！呢位兄台，你都幾有趣，你有所不知啦。我嘅愛好係大山難趙子龍，我只要遇到嗰啲説話投計嘅人咧，我可以同佢飲3日3夜。但係我遇到嗰啲面目可憎、厚顏無恥嘅人，我一見就即刻嘔嘅。有此理！好，嗰一件事我暫且唔問你住。咁我表弟俾人偷襲，掉喺大沙南牌坊呢件事，究竟邊個做嘅？你覺得可笑咩？知唔知侮辱滿人係死罪啊？邊關我哋事啫？呢位大人，如果你真係有真憑實據嘅，咁你不如正式去報官啦，唔好喺度含血噴人好啊！你哋好型啊！如果唔係，有怪本官唔客氣啊！呢位大人身居要職，仲係一等御前侍衛，地位顯赫。如果為咗呢啲咁嘅芝麻綠豆嘅小事，大動肝火，傳咗出去，有失大爺嘅威名啊！如果大人中意喺度飲酒嘅，我哋無任歡迎，只得我哋請啊！係啊，我哋上門樓最出名就係八寶鴨，請大人多啲嚟坐下。你而家唔認啦，同
我打完晒滿樓，你揾到嗰個人。你試下，你都真係冇用喎，帶埋個表哥嚟就喺度狐假虎威。上滿樓幾時到你話反轉就反轉啦？你又似啦！你做咩打佢啊？你想打死人啊？你咪亂講啊！我明明睇你打佢啊！秘籍參見大人。老師啊，秘籍在。呢度有人互相毆鬥，之後有人受傷，你知點做啦？係大人，秘籍恭送大人先行離開。劉師爺，係佢打傷打耕蟲，你做咩放佢走啊？我哋個個都見到噶嘛。係啊，你好啊！你講嚟都冇用啦，佢分明係佢個同黨。嗱，你哋幾個手沾有鮮血，分明係你哋搞事在先，行兇傷人。人嚟，將有關人帶押返衙門，徹查後審。你而家咪有病啊！我哋扶起打耕蟲嘅手梗係有血㗎啦！大晒班先講，查清楚未啊？搞錯啊！紅租包大人，查清楚未啊？大人。有勞大人。哎呀，多寶，多寶，多寶，你有冇事啊？係啦，你冇事。擔心自己娘親啊！聶多寶，今日算你聶家家山有福啦！衙門已經查明，打耕蟲係因為久病成虛，唔小心跌倒，與人無尤，你可以走啦。好啊，其他人咧，做乜唔放佢哋啊？你聽唔到啊？今次你哋家山有福，係你哋聶家肯俾銀兩，其他人你理唔到，即刻走。你放埋佢哋，我咪走咯。哎呀，多寶啊，多寶，今次你得罪嘅係御前侍衛，我哋用咗好多銀兩去疏通，仲求埋和公公，衙門只係放你一個咋。係咯，好漢不吃眼前虧啊！翻去先講啦。我去睇打耕蟲先。有勞大人啊。張世伯，張飛仲未放翻出嚟啊？放咗就唔使周圍揾人幫佢啦。累到咁多無辜嘅人，要飽受牢獄之苦，我真係好歉疚。明明係滿人打傷咗漢人，反而要我哋漢人受罪，怪就怪個天點解咁唔公平咯。啱，咁我就要個天知道。雙喜啊，我哋放孔明德。既然我哋有冤無路訴，我哋就將我哋嘅冤屈寫喺孔明燈上面，希望能夠直達天庭，等上天知道我哋平民百姓係有幾咁苦。好，孔明燈徐徐上升，聶多寶嘅仗義、為民請命嘅心，隨住老百姓嘅冤情，漫天飛舞。雖然未能直達天庭，但係卻飛到康熙皇帝嘅眼前。前晚係漢人嘅立白，家家戶戶都會出嚟祈福消災，有一啲仲會將心願寫喺孔明燈上。朕見孔明燈漫天飄舞，小張只執到其中一個，上邊竟然寫有一個冤字。容若，朕要你查探此事，可有結果？回皇上，奴才查到衙門日前喺大山欄拘押咗一批漢人，孔明燈上嘅字似係其家屬所寫。皇上，
滿漢糾紛時有發生，奴才相信只係一小撮漢族刁民誇大其詞，乘機聚眾生事。請皇上准許奴才徹查此事，以安聖心。好，此事就交由你去辦。奴才遵旨。你放心啦，我應承你會幫你照顧佢哋。多謝你，多謝晒你，我真係無以為報啊！我怕我以後都打唔到監。小姐，就係佢啦，就係你呢一個瘟神害死來旺嘅。你死咗隻狗關我咩事？唔係你亂咁打奸，佢就唔會嚇到通街走；佢唔通街走就唔會整傷隻腳；佢唔整傷隻腳就唔會因傷口潰爛而死。你應該賠翻來旺俾我家小姐添啊！你哋死隻狗就咁大件事，我哋而家死咗個人啦，咁點算啊？你知唔知邊個？上次為咗你嗰10兩銀幫你捉狗嗰個啊，咁邊個賠翻條命俾打奸蟲啊？佢死咗，咁佢明知自己有病，就唔應該追來旺。如果佢唔貪嘅，就唔會有事啦。我而家冇話佢死關你事，不過做人都唔使咁涼薄嘅。我知你哋啲滿人係咁噶，死咗隻狗仲緊要過死個漢人啊嘛，冇人性。來旺跟咗我10幾年，我哋一樣有感情，眾生平等，唔通佢嘅就唔係命啊？我為來旺傷心又有乜嘢唔妥？簡直係蠻不講理。同我講道理，而家連天理都冇，講咩道理啊？我唔想同你哋啲人講咁多嘢，走啦。使唔使大鑼大鼓啊？我哋先唔同你嘈啊！小姐，我哋走咯。朕其實已有決定，朕決定為小阿哥取名保泰，出自《詩經》：太平之君子，能持盈守成。坐。朕一直希望滿漢兩族可成一家，種族融和，國泰民安。到時我大清就可以做到持盈保泰。謝皇上賜名，持盈保泰，乃富貴極盛之時，還要小心謹慎，避免災禍，以確保原來之地位，正係大清此刻需要之局面。其實朕取此名，仲為咗一個泰字，《易經》第11卦，泰卦，地天泰，取其天地交泰，陰陽溝通，百象平和，草木繁盛之貌。皇上日思夜想，都係百姓福祉。喺皇上面前，神汗顏無地。可惜近日京城似乎欠缺一個泰字。朕聞得滿漢常有紛爭，漢人更聲稱被滿人欺壓，有冤難伸。皇上為咗推行滿漢一家，費盡心力，可惜滿漢之間積怨太深，難以化解。而皇兄何出此言啊？臣只係有感而發，想當年年少氣盛，以為對漢人施行高壓殺戮就可解決問題，結果鑄成大錯。還我大明江山，驅除韃虜，還我大明江山。大膽叛臣，身為大清護國公，居然勾結逆賊密謀作反，今日仲唔自投羅網？余親王，奴才有苦衷。余親王，奴才從來冇做對唔住大清嘅事，奴才係被逼㗎，仲想狡辯？殺！一個不留！
當日接報有反清逆賊與前明降臣暗中勾結，當見到佢哋拜祭前明皇帝，就不由分說，妄加殺戮。後嚟先知護國公當時係被逼屈從，而神卻不問情由，枉殺護國公一家幾十口，犯下滔天大罪，全因神對漢人有所猜忌，致令慘事發生，悔恨終生。兩族互相猜忌，如果能夠真正化解，就係朕最大心願。讓開！多寶哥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打更蟲俾啲滿人害死，但係衙門就拉咗一班無辜嘅漢人，到依家都未放出嚟。而家滿街愁雲慘霧，我哋喺度用打更聲嚟悼念一下打更蟲啫，咁都有錯？你咁樣做，我只係想聚眾生事啫。所有人馬上離開，否則啊！改咗咩啊？而家我同我班街坊一齊喺度悼念打更蟲，唔通咁都要拉，咁都要鎖啊？你係咪真係以為冇天理先？我哋悼念打更蟲。皇上，書神直言，滿漢一家本意甚佳，可惜實行起嚟仲有好多不足之處。據神所知，漢人被滿人欺壓之事屢有發生，更有漢人被滿人打傷致死，所以先會有漢人燃放孔明燈，上寫冤字，以泄不忿。二王兄亦知此事，莫非二王兄知道內情？其實成件事係因神而起。其實成件事係因神而起。神當日喺京城親眼目睹滿人欺壓漢人，神一時激於義憤，教訓咗呢個知事嘅滿人。後嚟聽聞呢個滿人帶人去尋仇，結果釀成打鬥，最後衙門介入，將一干知事嘅人扣押。但係當中全部係漢人，冇一個係滿人。即係話官府偏幫滿人，當中是非因由當然要徹查，漢人又未必全屬冤枉，神只怕此事萬一處理不公，會釀成民怨沸騰，引嚟軒然大波。二王兄可有高見？據神所知，漢人生性多疑，認定滿漢一家只屬空談。若然能夠從漢人民生着手，先令其受惠，定能安天下漢民之心，同沐聖恩。民心歸附，則國泰民安。神認為可以頒行改善漢人民生政策，輕徭減負，再選拔賢能，等漢人有機會為朝廷效力，就好似皇上嘅親兵御前侍衛咁。但我大清開國至今並無此例，而且大內禁宮侍衛乃係要職，關乎整個皇族嘅安危。如果皇上最貼身嘅守衛都任用漢人，天下漢人必定歸心。大山人，武王法。大山人，武王法。滿洲人。咁嘈，我哋擺喜堂點做生意喎？呢個常滿劉大少爺咁中意生事嘅，我哋翻入去。打羅庚，發民冤。打羅庚，發民冤。又要拉，又要鎖。又要拉，又要鎖。漢族人真苦命。參見大人，九門提督大人，得知呢度有刁民聚眾生事，意圖不軌，一再勸喻離去無效，勒令一干人等馬上離開，否則送官嚴懲，絕不留情。而班刁民仲唔走？仔啊，出動到咁多官兵，唔好再同佢鬥啦！嘿，個仔打下奸啫嘛，又唔係作反，我哋應該支持佢噶。我都支持表哥。大山人，武王法。
反刁民，烏合之眾，死不足惜，安人命，戰如泥。好戰手準備。打羅家，發民冤，又要拉，又要鎖，安族人真苦命。走！下官參見立蘭大人。本是為奉皇上之命，口傳聖諭。皇上有命，知悉大山欄事件另有內情，定必依法徹查此事。即日勒令一江軍士馬上撤離，不得有誤。其他百姓亦不可聚眾生事，違者嚴懲，任此。奴才遵旨。恭送侍衛大人回宮。走。呢個納蘭性德都算係好官。我係話皇上英明咋？計我話係表哥夠堅定不屈啫。顏玉明，臣在。你認為朕應該如何處理？奴才認為當務之急應該妥善處理大山欄百姓嘅民憤。若漢人欲借此事生事，務必要嚴加懲處。若查出有滿人恃勢欺人，亦不可姑息。顏學士係雌姓滿人，其實都係漢人，自必對漢人有所偏頗。本官都係以事論事啫。大家稍安毋躁。朕已擬好一系列安民之策。謹問皇上，安民之策聖意如何？朝中官吏3品以下，允漢人任職。全國由我近畿3省起，減免漢戶賦稅1年，繼而推行至其他各省。凡我8旗子弟皇親輩立，曾有圈地侵吞漢人土地者，限日歸還賠償。皇上聖恩浩蕩，恩澤四海，令我化解漢人戾氣為長。朕仲破格恩准任用漢人為御前侍衛。請恕奴才直言，此例萬萬不能開。若然由漢人出任御前侍衛，恐怕會有損皇上安危。朕正係要天下所有嘅漢人都明白，朕同漢人坦誠相向，並無防範之心。皇上用人為才，明知大人身為內閣大學士，又豈會不知如此顯淺嘅道理？願意向皇嫲嫲請安。皇上請起。呢個金鎖手工精緻，莫非準備送俾二皇兄嘅小阿哥？皇上果然觀察入微，此乃哀家命宮中嘅鎖匠精心製造，金鎖內可以發出清脆嘅鈴聲，可保小兒平安㗎。小阿哥得皇嫲嫲關心眷顧，係佢嘅福氣。原業剛為其取名寶泰，唔知皇嫲嫲是否滿意啊？寶泰，慈迎寶泰，正係如今皇上嘅心思所在啊！正是，我大清開國至今，經連場戰役，如今先可以百姓共享太平，所以慈迎寶泰正係當務之急。朕近日頒行安民措施，正係希望可以逐漸化解滿漢矛盾。安民一事，哀家亦略有所聞。不過皇上你刻意嘅開禁，准許漢人出任御前侍衛一事，哀家就認為有啲過猶不及啦。御前侍衛乃係天子皇族身邊最親近嘅人，天子嘅性命都交託喺御前侍衛手中，所以一直由8旗之中最親厚嘅上3旗子弟擔任。但係朕認為，如果任用漢人出任，可表朝廷重用漢人之決心。皇上兵行險着，自然有你嘅道理嘅。其實原業對滿漢一家本來一籌莫展，幸好有高人相助，令到朕茅塞頓開，破格任用漢人出任御前侍衛一職。此人一語中的，唔知係朝中邊一位大臣呢？係二皇兄向朕進言，朕先就有咁嘅諗法。呢次皇上頒布安民政策，會唔會有濫竽充數呢？皇榜寫明會增加朝中漢族大官嘅名額。
仲話要免除我哋漢人嘅稅款1年喎，仲話要退還圈地戶所得，睇嚟唔會有假㗎。咪係咯，你哋3個同埋啲漢人都放晒啦，官府又話唔再追究咯。咁睇嚟，我哋今次齊齊打更，打醒咗皇帝啊！弊在官府同時又講，上次嘅衝突係雙方都有錯，而家連滿人都唔追究咧。唔通真係要嚴懲自己人咩？其實以和為貴，面相和氣咪好。咁打更蟲咪死得好無辜。阿爹啊！松嫂，哎呀，你粗心大細就唔好出嚟啦。我想見多寶少爺啊！松嫂，多寶少爺，坐啦，坐啦，坐，慢慢。松嫂啊，你放心啊，我一定唔會俾打更蟲會死得不明不白㗎。多謝多寶少爺你關心啊。不過頭先官府派人嚟我屋企，佢哋話會口撞阿松，仲俾咗50兩銀，話恩恤我哋一家。其實件事都過咗去啦，我而家淨係想等個蘇蝦出世，不如你松嫂啊，而家個真兇仲喺度逍遙法外，其實朝廷係應該繼續徹查落去先啱㗎。松嫂，你俾啲時間。多寶啊！呢件事咧關到個御前侍衛嘅，人哋係3品大官啊，唔通拉佢去公審咩？御前侍衛咁啊點啫？係咪殺咗唔使填命先？講真啊，都係算啦，打更蟲唔好彩啦。嗰日佢病到腳都軟埋，企都企唔穩，人哋冇心殺佢嘅，係佢自己撞埋個台角嗰度。梗係唔係啦，我講聲多寶哥啦，你唔好再同啲官鬥啦，特別係嗰啲御前侍衛啊！你係要講到啲御前侍衛咁巴閉嘛？今日皇帝開禁，漢人百姓都可以做御前侍衛。好，我就去考御前侍衛。我要我哋漢人以後都可以抬起頭做人。係咪真嘅，多寶哥？你講真？我似講笑咩？就憑你？喂，你咪成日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寶貝仔威風啦！咪係咯，寶貝仔，你要考御前侍衛啊嘛？阿娘支持你。多謝娘親。表哥，我都支持你㗎。咁到時你咪可以見到皇上咯，好威風啊！係就好啦，多寶哥，到時喺大山欄，我哋唔使怕啲滿人欺負啦。真係我哋漢人之光啊！你功夫咁好，一定得㗎。咁到時擺酒擺通街咯。跟住佢話，承大家貴言，阿爹，我一定考到。捉拿反賊，只有朝廷嘅官員去做，根本與你無關。但你就想借住呢件事情立功，仲有唔怕話俾你知，其實朝廷早知道呢班反清逆賊聯絡胡國公，但係胡國公心喺我哋大清，一早就已經部署好，準備引蛇出洞就一網成擒。朝廷正商議派兵。但因為你想立功，擅自行動，視為一錯，你殘忍好殺，視人命如草芥，結果胡國公府第幾十人口慘死於你手，無一幸免，視為二錯。王嫲嫲，福全真係唔知當中原委。你明知皇上推行懷柔政策，厚待胡國公，淨係對天下嘅漢人表明滿漢一家之意。你竟然將前明嘅降臣殺得一乾二淨，陷皇上於不義，視為三錯。你一錯再錯，因為你急於求成，邀功請位，你假扮狩獵再擅自出手，證明你心術不正，其心可誅啊！要枉為我愛新覺羅嘅子孫啊！王嫲嫲，福全知錯。過去呢10年，你犯嘅種種小錯，哀家都可以一一原諒，哀家只係希望你能夠安守本分，以後朝廷嘅事你最好就唔好理，亦都唔到你理，乖乖地翻去裕王府做你嘅裕親王。咁傻，鎖我一世仲未夠，仲要鎖我個仔，鎖我世世代代。你唔使旨意。
孝莊老謀心算，福全則心心不忿。喺月黑風高嘅晚上，策劃咗一場掀起滿漢紛爭嘅大戲，為佢日後復出鋪路。寶刀出鞘，正待此時。多寶啊，你睇下啲街坊幾支持你，你千祈唔好失禮人啊！放心啊，娘親，咁多位街坊，多寶一定唔會辜負你哋守望。多寶哥，多寶哥，不得了啦！樓上廂房有客人話我哋嘅百寶鴨有問題啊！咁多位客官，未知我哋嘅餸菜有啲又係你。會京城咁大，咁都俾我撞到呢隻惡雞乸嘅。成個京城咁大，食嘢都要食到嚟你間黑店。呢位姑娘，你唔好亂講啊！我哋常滿樓點會係黑店啊？你啲餸菜的而且確係有陣怪味，仲要賣到咁貴，仲唔係黑店？怪味啊嘛！我睇呢幾位客官咧嘅衣着就知道佢哋係關外人。咁關外人點食得慣我哋本地嘅名菜啫？佢哋就係食咗你隻怪味鴨先至不停啷口咋。八寶鴨點會有怪味咧？又嗱，我哋常滿樓嘅招牌咧就遠近馳名嘅，而藥膳當中咧就以十全大補湯同埋呢一味八寶鴨係最出名㗎啦。係咯，姑娘，呢個八寶鴨咧係我祖傳秘方嚟嘅，我用10幾種珍貴藥材熬煉而成嘅，我煮咗幾10年㗎啦，可以行氣活血、活氣凌神嘅，係我常滿樓嘅招牌菜。個個食過都讚好嘅，姑娘你唔好詆毀我哋常滿樓啊！如果唔係我阿爹去咗第二度傾生意，而我關外嘅客人又聽埋你哋常滿樓嘅藥膳有幾咁出名，我先至唔會帶佢哋嚟。講憑據，我個鼻就係證明。唔好話我拆穿你啊！其實就有人因為上次件事懷恨於心，於是乎喺度借題發揮，乘機上嚟搗亂咋啩？我先冇你咁無聊。我自細就試藥材試到大，有咩名貴藥材山珍海錯我未試過，試龍試鳳我一試就知。我肯定你哋啲食物有問題。你話肯定就係㗎啦。唔信唔緊要，帶我去你廚房，我證明俾你睇。怕你啊？跟我嚟啊！做咩啫？我都未講完，你收下口先啦。我已經揾到證據啦，你哋常滿樓果然係有問題。誒，乜原來你揾證據唔係靠個鼻，係靠把口㗎？證據在此，就係呢2個瓦煲。咁點咧？剛才我喺燉八寶鴨嘅煲蓋上聞到有泥爐嘅味，而又喺十全大補湯嘅煲蓋上聞到有人參嘅味喎。咁奇怪，八寶鴨裏邊冇泥爐，而十全大補湯裏邊冇人參，除非2個煲蓋調換咗咯。咪住先，就算調轉咗2個煲蓋，都唔會搞到啲八寶鴨有怪味㗎。見識淺薄。你知唔知泥爐嘅藥味會隨住倒汗水流落八寶鴨度，而八寶鴨裡面嘅人參與泥爐藥性相沖，兩者溝埋會產生毒性。本草綱目有註明人參與泥爐相沖嘅記載，並唔係我信口開河㗎。有冇咁嚴重啊？唔嚴重。人參卓藥與沙參，細辛原參與紫參，苦參丹參並前藥，一見泥爐便殺人。咁你話啦，嚴唔嚴重啊？估唔到呢位姑娘真係咁本事，一聞就聞出咗。不過我煮咗咁多年，都未發生過問題。嗱，依家真相大白，即係我家小姐冇冤枉你哋啦。姑娘，今次係我哋常滿樓唔啱嘅，不如請呢位姑娘翻上廂房先，我馬上為姑娘烹製一隻火候十足嘅八寶鴨，另外再送上一隻。不必啦，我份人咧就好均真嘅，我欣賞你，因為你有錯肯認，唔似得啲人聲大夾惡唔知衰。咁我份人咧，其實都好均真嘅。咁今次就當係我唔着咯。你豈止一次？上次我隻狗來魂有病，我帶佢睇大夫，就係你嚇親佢而枉死㗎。我點知你隻狗有病啫？我點知佢咁細膽先？嗱，得些好易衰回首，你唔好以為我怕你啊！你睇下你啊，講2句就沉唔住氣，點做大事？我點樣做唔到大事啊？你根本就做唔到大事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想再同你講落去。你隻殘雞乸，你翻去報蛋。你無藥可救啊！你翻去報蛋，翻去報蛋。小女翻嚟啦！阿爹，呢位係？呢位一定係紫瑩姑娘，有禮。等我同你介紹，呢位係魏晉，魏公子祖籍蒙古，佢阿爹咧係做大官㗎。我同佢以前有個交情。魏公子年輕有為，
文韜武略。今次佢專程由關外入京，一心投考御前侍衛啊！晚輩才疏學淺，今次嚟京城只係想見識見識，親下熱鬧啫。魏公子你太客氣啦，我睇你一表人才，一定可以買到功成㗎。係啊，咁承你貴言。我知世伯連夜趕路，一定好攰，我都唔阻你休息。在下先能告退，日後再嚟拜見。唉，等我送你。阿爹啊，我俾你嚇死啊！我以為你帶個公子翻嚟同我相親啊。咁魏公子合唔合小姐眼緣呢？多事啦你。阿爹啊，女兒話過要照顧阿爹一世㗎嘛。我都知呢幾年咧就辛苦你㗎啦。我哋八喜堂咧就由天津搬到嚟京城，啲生意咧就越做越大。我就成日都要出外招呼客人，要你留喺鋪頭嗰度打點生意，以致家幸無期。阿爹經常四出傾生意，有得我一粒女，除咗我之外，冇其他人幫你打理八喜堂㗎啦。最多咪遲啲先㗎。哈！如果老爺開多幾間分店嘅話，咁小姐咪唔使旨意嫁得出。咁我咪可以專心照顧阿爹咯。不過你咁恨嫁，你嫁咗佢啦。我先唔夠膽同小姐你爭魏公子。你仲講啊嗱，仲掌你個嘴。多寶，多寶哥係我哋大山欄嘅趙子龍，佢一出馬一定馬到功成啊！咁我哋常滿樓咪有個御前侍衛嘅大人物咯，好威風啊！多寶，點解咧？多寶，做唔做得成御前侍衛咧唔緊要，最緊要唔好得罪人，惹禍上身。見到有咩細色唔妥嘅，就走為上着啊！哈！你冇句好嘢講㗎噃，多寶，阿娘對你有信心。喺上個月你連八卦刀都學埋嘅，你一定成功。總之今次大山欄就靠你吐氣揚眉啦，知道嗎？知道啊，娘親。爹，放心啊！各位街坊，多寶一定唔會辜負你哋所託，我一定會為漢人打出頭，唔會再俾滿人睇小我哋。真係冤家路窄，不自量力。彼此啊！今次考試，我表哥係考官之一，你好自為之。雲起天變色，走過太多戰役，夜照正昂在叫晚風轉色。王者的戰績，稱霸只差單隻，任性地全部豁出變無敵。還像顏色，這世界是我天生擁有的。猛風笑冷戰更冷，我在和你，在處心在角力。成敗也相差一線，雷電又再閃三箭，從未見執起弓箭，還在笑，才發現